好事好教。喂，睇下珍寶藏地圖啊！等等，呢度有字，寫住影子藏嘅嘢要自己揾返。我點解成個都咁安靜，連我哋嘅影都冇。一啲都唔怪異咯。跟緊啲，唔好亂走。就喂，我嘅影！慘咁啊！佢自己會破。追住佢，唔好俾佢哋走碎。相信你嘅話啦，你一直都唔敢俾人睇。有時慢睇都冇所謂。你唔需要次次咁重，你唔需要一個人頂晒所有嘅。細慧，跟住我！福印良啊！流西圈入面，煙霧彈飛啦！佢哋返緊嚟啦。我感覺到係暖嘅。原來呢啲就係我哋真正嘅力量。返緊啦！下次唔好再走啦，好唔好？呢個度原來唔係蝦我哋。佢想我哋理清自己。記住今晚全部係啊！我哋喺影子度都返得嚟啊！而家連影子都信我哋啦。即我。